定點描寫。我唔夠膽。點描寫？啊！定點描寫法。真係有得學。我呢個留學唔係追水㗎咋？文嚟㗎。中文，我中文嚟㗎，我仲要影相呢個。中文嚟㗎。睇佢個樣咁。本身係個咁樣堅料嚟㗎。扮嬌係堅料嚟㗎。如果人哋拍片，你係要走過嚟嘅，真係忽要憋出。喂，我玩啲啦。我知你拍緊片，所以我哋就環球環遊啦。屌，我就係慢慢移，你冇啦我咁快。搞事！係咯，我唔夠膽，好似要鏡跟住嚟。喂，望鏡頭。好嘢，一、二、三，好嘢。飛鏟頭。我呢度拍片，所以全部鏡頭都影到晒。拍片。啊！俾人 hi 喎，我哋一齊。唔好以為我聽唔到啊，星星。哦。